好啦，但係我唔猜咁暈咧，我攞依個得唔得咧？我揾呢支蠟喺度捽咯。其實你就係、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啊！大家好，歡迎嚟屯馬室。今日想講嘅係用合畫筆啊。好，我見到咧瑞士卡達咧出咗兩支嘢叫做 Blender， 咁樣咧就係、基本上係愛嚟一支蠟嘅筆，佢冇色嘅，佢愛嚟幫你撈顏色。咁我覺得好鬼過癮，我買翻嚟試下睇得唔得？成品賣42蚊兩支，咁啊21蚊一支。OK， 開嚟睇下。OK 嗱，係咁嘅樣，嗱個樣係幾靚嘅。OK。咁就係普通鉛筆嘅大小啦。唉，而家咩都貴啊，買支筆都成21蚊一支。咁就一買兩支啦，你唔可以買一支啦。蠟嚟嘅，硬正嘅。OK。咁就實際上，如果你慳啲用，你唔使刨都可以用嘅，用個邊都 OK 嘅。咁但係我試過效果，咁我想靚啲啦，或者大家如果想用呢支嘢去撈顏色咧，撈啲細位，咁可能你都需要刨。咁我用個普通刨佢。Exactly 係蠟筆啦，即係我哋細個小學用嗰啲蠟筆嗰啲質感，硬少少，刨得好順嘅。我睇下佢得唔得？好啦，佢話個用法就愛嚟撈顏色，咁我而家手頭上有兩支飛把嘅 Artist 嘅冇顏色啦，咁我喺一個畫紙上邊做啦。本身咧有啲唔公平，不過我想顏色靚，我用佢，因為咧飛把嘅冇顏色 Artist Grading 咧最賣佢嘅重點就係顏色鮮豔之外咧，佢撈得埋，佢本身就撈得埋㗎啦。咁但係我想唔係用個冇顏色嚟撈，就用嗰個今日嗰支混合筆嚟撈，睇下撈唔撈得好啦。大家見到 cover 嘅顏色佢變咗綠色㗎啦，自己係嘛？佢撈得好好嘅其實。好啦，但係我唔猜咁暈咧，我攞依個得唔得咧？我揾呢支蠟喺度捽咯。其實你就係、都撈到啲嘅，見唔見到？勁磨咯。嗱，我冇加速慢慢磨俾大家睇，磨到啲蠟都爆埋。咁因為佢不含顏色啦，咁有時你可能冇顏色，有啲細位你想撈得靚啲就可以用佢。不過就要注意睇下而家呢個測試嘅問題，就係張紙爛咗啦。因為咧你係攞一支蠟勁刮嗰個紙，所以用呢個嚟計咧，譬如我今日呢本畫簿係嗰啲好平嗰啲畫簿咧，啲紙唔靚啦，你睇下甩晒啦啲皮。咁你唔大力佢又撈唔埋，撈得埋啲紙又爛，所以都冇乜得搞。好，我試多次啊！我今日再揾一個靚啲嘅素描紙，我再做多次，大家望一望。咁用嘅顏色一樣係都係 Faber Artist 嘅冇顏色。咁 by the way 咧，如果大家想玩冇顏色咧，咁我自己就好推介飛把嘅，因為我自己就即係用咗20年嘅啦已經。我最常用自己就係飛把。好，跟住亦都係用第二隻色去撈埋。大家佢見到咧，我用正常力度㗎咋，唔係特別大，亦都唔係唔在意嗰個撈顏色。佢兩隻色互相 cover，佢就已經係撈埋咗㗎啦會。好，但我唔做咁靚啊，我唔撈得咁靚，我用翻嗰支嘢，咁我上面捽。嗱，今次個效果好啲。其實個 idea 就等於你我哋鉛筆咧，咪有啲係紙做嘅筆喺鉛筆畫上邊撈埋，其實個 concept 係咁咯。不過佢就係有蠟咯呢支嘢。咁你見我因為我呢個係一個粗文啲嘅畫紙咧，佢好多窿嘅。咁你揾呢支蠟做嘅筆喺上邊磨，佢
佢本身有顏色，就會將啲窿都撈埋咯。咁佢做到一個靚少少嘅漸變嘅，我覺得都唔係冇用嘅呢支嘢。不過我自己畫開即係咁耐之前就冇呢啲發明，咁如果我自己理解我就唔會買嘅。但係如果畫開冇顏色，咁就可以試下買嚟用下啦。咁如果你唔刨佢用，我都幾襟用嘅。嗱，都撈得好啊！尤其是頭先我兩排冇顏色嘅色，我落上去嗰時候，我唔係落到咁溫柔嘅啫，我求其。咁後邊做都做到。咁除咗呢個冇顏色可以用咧，其實佢鉛筆都得嘅喎。佢話鉛筆畫都得啦，同埋蠟筆都得啦。wax pastel 即係有蠟嘅粉彩都得啦。OK，咁佢係蠟嚟㗎嘛，佢加落去啦，所以你嗰張畫就有啲防水啦。OK， 同埋防 UV 啦，就係咁。但我覺得呢啲都冇乜用嘅，單純多數可能都係用喺 colour pencil 嗰度嘅，我覺得嚇。好磨完咗咧，我見到係咁樣啦，佢凹位咗落去，我覺得都冇咩中伏嘅，呢個都可以買嚟一試，都有啲用嘅。你見到靚靚地啦，因為我加重啲蠟落去啦。OK， 好，今日介紹完畢啦，希望大家中意。有咩想講，聽下邊留言，所以都係盡量回答。Enjoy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做馬室。今日想講嘅係10月份 Google Meet 掃描班啊！好，10月份嘅 Google Meet 掃描班又嚟啦。咁詳情、日期、收費嗰啲就喺呢度。好，10月份咧，我係繼續教呢個 Middle Tone Paper 加黑白色嘅掃描嘅。咁之前學過嘅朋友咧，就可以繼續學啦。未學過嘅朋友咧都唔使擔心嘅，我而家講解究竟係乜嘢嚟。普通我哋掃描咧係白色嘅紙加一個深色嘅筆喺上邊畫畫啦。咁呢個 Middle Tone Paper 嘅最大唔同咧，我哋唔係用白色紙畫嘅，我哋係需要一張咧中間色調嘅紙張喺上邊加上光嘅位置，即係用一支白色嘅筆，同埋一啲暗嘅位置，即係加一支黑色嘅筆。咁我咧係有材料包咧賣俾大家嘅，喺嗰個下邊 description 咧有 link 嘅，咁你可以撳入去就可以買，咁我會寄俾你嘅。咁如果唔想買嘅朋友咧，想睇下屋企自己有冇呢啲材料咧，你唔一定同我買㗎嚇。咁你屋企需要乜嘢咧？咁係中間色調嘅紙張，咁係一啲啡色或者灰色都得啦。總之你唔係白色嘅，唔係黑色嘅，係中間色調嘅，咁啊唔好深啦。好似呢啲淺啡色係好適合嘅。咁另外要兩支筆，一支叫做白色筆，一支叫黑色筆。咁你可以有嘅話，如果你有白色嘅粉筆同埋黑色嘅粉筆，咁啊仲好最好啦。如果冇嘅話呢，其實你有一支白色嘅冇顏色筆，或者係黑色深啡色嘅冇顏色，咁都可以嘅。咁但係我建議大家同我買啦，咁會容易啲用啦。但係冇嘅亦都可以自己預備。未上過我課嘅同學呢，我有啲上課嘅課程俾大家望一望。跟住我哋搞掂咗上半 part 噶咯喎，我哋搞下半 part 啦。好啦，跟住你即刻抄咩呢？整木啦，我哋抄翻個底先。我唔知佢個底係幾多，咁我又喺度記住攞個1去度啦。我又攞貓咪額頭同嗰個耳朵窿。呢啲呢就係上過堂嘅同學嘅作品，大家可以望一望。好，咁講下咧，呢4堂我學乜嘢啦？第一堂咧，我哋就係簡單翻少少先。咁我用 Degas 嘅一個芭蕾舞嘅drawing 去做啦。咁簡單啲就係中間色紙啦。咁我哋深色筆會勾咗個人啦。咁佢咧白色光位唔係好多嘅，咁就可以俾初頭學嘅朋友可以容易啲擺到，知道白色顏色喺邊度，容易跟到啦。咁同埋我哋又可以順便學下點樣咧畫一個人，就算佢嗰個 pose 好似個咁樣有啲
係隻腳有伸起啊，個頭又側啊，同埋個角度咧係下邊望上去，咁究竟我哋點樣處理咧？咁我哋會喺第一堂裏邊學到。咁第二堂咧，我哋就可以咧做一啲深入少少嘅研究啦。咁咧我就係揀咗一張咧係有個百櫃喺度啦。咁啊重點就唔係個人嘅，重點就係佢身上面嗰個布咧嘅摺痕啦。咁你可以當係學人物畫又得。同時間我係着重多啲點樣講去表達布嘅質感，用呢個中間色字黑白筆嘅運用。咁就亦都係會畫得好開心，同埋你學咗之後咧，之後你畫嗰啲布咧都會比較容易好多。好，最後咧第3、4堂咧，我哋就2堂畫一張深入啲，不過一嬲我都係咁樣噶啦。總之4堂課程裏邊咧，第1堂一張，第2堂第2張，第3、4堂我用2堂時間去畫一張，咁就會深入啲去。我哋畫隻貓咪，咁就呢個咧就係一個版畫嚟嘅。張原圖咁，但係唔緊要嘅，我哋個 concept 都可以照去做呢個灰字黑白筆嘅，咁就係我話中意貓噶啦，咁啊私心啊畫埋隻貓啦，咁就同埋我哋可以睇下點樣可以表達到多少少貓嘅形態啦、毛嘅質感啦，同埋咧你見到個頭係光啲，個身咧就係喺嗰個暗啲嘅位置，點表達到一個前邊光出咗嚟，後邊暗伸入去嘅感覺，好嘛？咁我哋就係用2堂完成。OK，咁就4堂嘅課程嘅內容就講完啦。咁就歡迎舊嘅學生參加啦，新嘅學生呢，我每次都會照顧你哋嘅，所以新嘅學生冇經驗嘅都可以一步一步跟到學，係冇問題嘅。OK，再提多次下邊link 喺我哋個 description 嗰度呢，就會有賣材料包嘅，冇嘅話自己準備都可以嘅，好嘛？咁我希望喺10月份嘅 Google Meet 畫班見到大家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，subscribe to channel。逢星期2、6晚有新片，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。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 畫材店邊啲片.com。拜拜。